好，又係阿 Gobi 啊！今日咧就會成塊面嘅彩妝用上 Alima Pure 佢哋嘅彩妝產品嘅。咁其實咧好耐之前，我諗2-3年之前啦，已經有拍過一次嘅 haul 片啦。咁嗰陣時我就喺美國佢哋嘅官網度訂佢哋嘅產品嘅。咁啦，咁如果大家未睇過，記得睇翻呢喺呢度。好耐啦，嗰條片已經。咁今日咧呢個全妝，其實我而家化緊呢個妝咧，就係用晒 Alima Pure 佢哋嘅所有產品嘅。咁我一直咧都係佢哋嘅粉底嘅 fans 嚟㗎啦，咁相信有唔少你哋私底下問我有啲咩購物粉啦推介嘅話咧，都俾我 refer 去呢個牌子㗎啦，係啦，咁啦，咁今日成個妝就會用晒 Alima Pure 佢哋嘅產品去化啦，咁亦都會同大家講下少少我用佢哋產品時候嘅一啲心得嘅。咁如果大家對於 Alima Pure 呢個天然礦物彩妝嘅牌子有興趣嘅話咧，咁記得要睇落去啦。好，喺化妝之前咧，就嚟戴咗個隱形眼鏡先。我今日咧就會戴呢一個博士倫嘅 Lancel 佢哋呢隻應該係嗰隻妖金嘅顏色嚟嘅，8.6個弧度嘅。咁我就係有350度近視嘅。咁我首先戴咗一邊俾大家睇下嗰個分別啦。我由細個小學6年班開始咧就已經戴呢個隱形眼鏡㗎，所以都已經係一個好耐嘅年資嚟㗎啦。有冇大家都好中意隱形眼鏡嘅粉絲？有嘅話呢，就喺下面留言講我知啦，係啦。呢個呢，就係戴完嘅效果啦。咁其實係一個都好自然嘅一個啡色嚟嘅。咁喺上呢個礦物彩妝之前呢，由於佢都係啲粉狀嘅化妝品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個底呢就應該要打翻潤身少少，但係就要 keep 住翻乾爽，所以揀嗰啲保養品呢都盡量要係比較薄身少少嘅。我就會喺呢個通藍未完全吸收晒嘅時候呢，我就會落精華噶啦。咁我就用緊 Instant Natural 佢哋嘅透明質酸鈉。喺手心搓開之後按上面，咁啊等佢吸收晒啦。其實上礦物粉嘅竅門咧，就最緊要咧，你嗰個底要啱啱好夠滋潤，少少 tacky 都可以，但係盡可能咧就會乾爽啲就為止最好。即係總之係你唔好搽完之後覺得好似仲有啲嘢濕濕地嘅塊面度嘅，咁就係一個最啱上礦物粉嘅狀態啦。首先大家都要準備一張紙巾鋪咗喺個台面度先，因為咧唯獨是係會煩少少，即係大家要俾啲心機就喺度揭開個蓋啊、掟出嚟啊，即係唔會好似你平時上濕粉啊嗰啲咁方便。咁今日咧我就先化咗隻眼先，咁咧我會落咗眼影先，咁我都會用 Scotch Tape， 好得意啊！佢哋而家啲包裝勁得意，成粒 donut 咁樣。攞2張咧就黐喺眼角呢個位置嘅，大概咁上下啦。其實我哋就會化眼尾呢個位置嘅。第一隻大範圍數嘅顏色就係一隻橙色嚟嘅。咁咧佢而家啲 shadow 咧就冇以前嗰啲，以前嗰啲咧一擰開咧，你一搣咗個膠紙咧就係一啲散粉狀嘅 shadow 啦。咁佢而家咧呢啲眼影咧佢就多個 lid 喺上面，咁你再剔開佢。先掟出嚟咧，我覺得係勁方便啊！而家呢啲咁係咯，咁我就掟少少落去我張紙巾度先。咁我就攞翻個 fluffy 嘅 blending brush 咧，就大範圍掃咗呢隻橙色上我隻眼度先。好，就咁簡單咧，就做咗個底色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再攞第二隻色。第二隻色咧就係一隻大深少少嘅啡色啦，就係呢個叫 Auburn， 係一隻啡色嚟嘅。用翻同一個掃，即係呢個 crease area 咧，你掃少少，其實係想營造翻少少深度嘅啫，俾隻眼。咁就唔好拖太前啦，因為咧我就想喺個角嗰度有呢隻顏色嘅啫。跟住第三隻色咧，其實係一隻閃粉色嚟嘅，就叫 Leonie， 咁係一隻 champagne 嘅色嚟嘅。見到咧係少少高 shimmer 咁樣，但係佢主要係閃粉多，佢自己唔係一個好實色嘅底色㗎。咁我哋就會將呢隻顏色咧擺喺主要係中間呢個位置嘅。
呢隻閃粉好靚喎，我覺得係咯。阿 Olympia 佢哋啲閃粉嘅眼影咧係勁靚，我覺得。我就有以前一個用嚟畫眉嘅顏色啦，咁都係一個眉粉嘅顏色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個色咧深度其實可以用嚟畫眼線嘅咁啦。咁佢舊包裝就係咁噶。舊包裝咧，大家仲記得有隻雀仔咁樣嘅舊包裝咧，佢咧一開咧，因為冇嗰個膠質啊，咁所以咧係會周圍都係，咁所以大家都要小心啲。如果你仲有舊版啦，好啦，眼線咧我就會攞個平頭嘅呢個平頭掃咧，攞翻少少粉，跟住咧喺翻張紙巾度咧係弱略掃翻開，因為唔想太多攞得太多。咁我就會喺翻個 crease area 咧喺呢度咧畫一個好細嘅三角形嘅。其實咧，少不免咧用呢啲粉狀嘅眼影咧，佢係會有少少 fall out， 即係有少少跌咗落嚟你眼下底咁，所以咧我都會將即係特別建議，如果大家係要化眼妝咧，先唔好上個粉底住，就先化嗰隻眼先。好，咁基本上咧隻眼咧嘅眼線啊，各樣眼妝咧就已經完成啦。咁跟住我哋嚟搣開個膠紙先。咁你咧其實會有個好乾淨利落嘅眼線㗎。咁佢咧亦都係我一個比較中意，如果係用 loose shadow 咧，會咁樣做嘅一個方法啦。粉底咧，我就要再額外拎個第二張紙巾啦。咁我嘅粉底色就係 Olive 1號嘅。其實上呢啲礦物粉咧，就一定需要一個平頭嘅呢啲 Kabuki 掃。咁我呢支喺 Elf 嗰度買嘅啫，十分之好用嘅。咁啦，其實咧上礦物粉嘅重點咧就係唔好太多，逐少嚟。包裝咧其實就有一個好大嘅 lid 啦，跟住咧呢邊咧係有一個 sifter 咁樣啦。咁我將呢度咧有少少嘅粉底先倒咗落張紙巾度先嘅。上呢啲礦物粉咧，你一染太多，直接上落去咧，佢好容易咧就黐住咗你皮膚，跟住嗰邊嗰度嘅位置就會容易口裝咁，所以咧你攞嘅時候就一定要 dip 咗落啲粉度啦，然之後要踢翻走佢，即係你喺張紙巾度踢翻走啲多餘嘅粉，跟住先上面試咗呢邊面先啦，係啦，因為有個啦，大家都好想睇下個 coverage 效果係點。咁我咧就將粉咧直接上面啦。咁用呢個 buffing 嘅 motion 咧，其實咧你可以好快地見到我嗰啲瑕疵，其實已經遮咗好多。其實咧係要逐少上，跟住個妝咧先至會薄啦，同埋靚嘅。咁同埋咧，我都幾建議大家如果油性皮膚咧，係可以用呢啲礦物粉嘅，因為都真係幾適合我哋。如果係好易出油嘅皮膚咧，佢係會令到個妝咧之後更加之貼嘅。好，跟住你見到啦，呢邊我冇上嘅，呢邊已經係大部分啦。我諗你見到有大概調勻膚色嘅效果啦，已經個 coverage 真係極好㗎，我想講。同埋我咧有好多呢啲咁嘅 hyperpigmentation 啦，咁因為以前細個生好多暗瘡咧，咁所以就遺留落嚟。咁呢啲我都有諗過做 laser 嘅，咁其實但係我做 laser 咧嗰個 recovery time 實在太耐，咁所以我就唔可以成日做。咁當然我會間唔時做下啦，即係如果我唔使特登拍片嘅話。咁但係你見到啦，半邊面你睇下個膚色啊，即刻均勻咗好多啊，同埋咧嗰個 texture 咧都深刻好似 blur 咗嘅，就咁啦。好，上埋呢邊面。我諗我會再攞多少少嘅，咁大家又會話啦，究竟compact 好啲啊，定還是係powder 好啲呢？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佢哋嘅 powder 係好用過 compact 嘅，咁大家可以去衡量下啦。compact 咧就會比較方便你帶出街啦，你又唔使額外再拎個掃，直接用 puff 去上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嗰個啲嘅 skincare benefit，即係因為佢有埋 zinc oxide 啊嘛，佢可以做到少少嘅防曬嘅。咁我覺得如果你係可能出街補妝，其實我都幾建議大家用佢哋呢個 loose 嘅 powder， 咁我覺得會比較方便啦。你又可以有 extra 嘅一個防曬嘅，即係已經喺埋個粉底入邊。記住少量多次上呢個粉嘅時候，少量多次你就唔會失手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嚟到重點遮瑕啦。重點遮瑕咧，我都係攞翻我舊嘅一個遮瑕粉。我呢個顏色就叫 Linen， 咁係我
舊嘅一個 purchase 嚟㗎啦。攞少少呢個粉狀嘅 concealer， 跟住我就會喺呢個 lid 嗰度咧染翻開佢，同埋燉翻走多餘嗰啲先。等佢成個數咧都沾滿晒咧，你先至好上喎。咁我一向又遮翻呢度呢個瑕疵啦。咁其實你咁樣揩下咧，佢就會唔見咗噶啦。跟住再揾手指啦，大概印一印佢咧，其實佢已經會 disappear 咗噶啦。我遮埋我嘅呢個黑眼圈啦。咁其實我有個淚溝位啦。咁其實咧上礦物粉嘅呢啲粉狀嘅遮瑕咧，就記得用拍啦，就唔好 drag 佢咁嘅動作。你用拍嘅 motion 去上，係啦。跟住唔夠就再攞多少少啦，一樣等翻走嗰個數上面多餘嗰啲咧，就再落筆。用呢個壓嘅方法咧去上，就唔好拖落。或者之後咧就再揾個指腹咧揩一揩佢，因為我有啲溫度咧，佢會將嗰啲 product 咧再 melt down 咗落你嘅皮膚入邊咁樣咯。好，大概就係咁樣啦，遮咗個瑕疵啦。之後咧就嚟到上胭脂啦 ，bronzy 少少嘅顏色叫 carnation， 咁係個花嘅名嚟，繡球花係嘛 carnation。用呢啲咁嘅粉狀嘅 blush 咧。切記重手少少好啦，真係。咁我又燉翻落張紙度啦，跟住咧就揾呢個咁樣嘅圓形啲散少少嘅一個咁樣嘅 blush brush 咧，就嚟上胭脂啦。咁都係 load up 咗我啲 product 喺嗰個掃上面先嘅。咁你記得咧上嘅時候咧就要染晒成支掃咧都要有晒嗰個 product 先，即係好似咁樣啦。咁你見到好似唔係好均勻噶嘛，你咧就咁上下啦，咁你見到好均勻㗎，咁你先上，咁我就會咁樣上嘅。呢個數咧啱啱好 fit 我個 cheek size 啦，咁樣，咁我就會咁樣上。咁有一個好淡、好自然嘅橙色，之後就上埋 highlight 咧，我就用呢個 Whisper。係一隻帶少少粉紅色嘅一個 highlight 嚟嘅，其實呢個已經好夠噶啦，喺我 lip 上面有好多。咁我就揾咗個細少少嘅呢一個咁嘅圓形嘅一個掃啦，上咗先，load up 咗喺個掃上面啦，再壓一壓佢，啱啱好嘅份量咧就應該係咁樣嘅，咁多就夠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喺翻呢個位置度上啦，其實好覺嘅，睇下已經係有一個好靚嘅 highlight 喺呢個位置噶啦。呢邊佢帶少少粉紅色嘅，我覺得呢個 highlight 就係咁，即係有個好自然嘅光感出現咗啦。好啦，接住落嚟咧就我嘴好乾啦，不如搽咗個唇膏先。咁唇膏啦，我就用緊呢一隻色嘅 Cola， 佢係一個好 natural 嘅紅色嚟嘅。咁因為個嘴實在太乾，咁我不如上咗個嘴先。咁佢就基本上咧係比我自己個嘴唇咧稍係鮮色少少嘅啫。我慣咗咧，其實上呢啲唇膏之後咧，我都會略略 blur 翻個邊，我就會攞翻頭先嗰個上粉底嘅掃啦，咁樣跟住圍住個外圍咧打圈，咁就會做到一個 natural 嘅好似咬唇妝咁嘅效果，咁但係好 soft 好自然。係啦，咁你喺中間可能再補少少色啦，咁就已經 OK 噶啦。係咁啦。眉筆咧，其實佢哋 total 係有3隻色嘅，咁我而家咧呢隻色咧就係佢哋最深色嗰隻 Raven， 係一隻灰褐色啦，你見到呢度，我就會揾個 spoolie 啦，先梳翻順我啲眉毛先嘅。呢個眉峰嘅位置咧畫一筆，跟翻你嗰啲毛流啦，畫咗個尾先嘅。咁然之後先調整翻成個眉嗰個 shape 啊。好，再繼續補翻嗰個眉啦。
一啲你覺得可能唔係咁工整啊，咁但係大前提咧都係要順翻住大家嘅眉毛去畫㗎。咁我眉底咧就大概係咁樣啦，好簡單啫。我亦都唔想條眉太過工整，好似好唔自然咁樣。咁我會畫翻眉頂嘅，眉底冇多少少俾佢，但跟住再擦鬆佢。咁呢邊就係我完成嘅眉啦，咁呢邊係未畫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畫埋呢邊，好啦，咁基本上咧我個眉咧就畫完噶啦，最尾啦，咁咧就係呢個睫毛膏。咁首先我都係捲咗我個眼睫毛先，咁我用嘅呢個係一個簡單嘅 Muji 嘅 Eyelash Curler。Lima Pure 嘅睫毛液咧喺我眼度咧，其實佢係都 hold 到 curl 嘅，但係咧屬於啲好 natural，即係你唔會見到有好多 drama 嘅一個睫毛膏咯。咁佢樣咧就係咁嘅。咁我而家用緊嘅係 brown 呢隻色啦，同埋佢個掃頭其實我都幾中意，佢係啲 rubber brush 嚟嘅，咁樣嘅。上俾大家睇，不如我上咗呢邊眼啦，咁大家可以約咧睇到個效果，其實係真係啲好自然嘅睫毛膏，就唔係啲乜嘢好 drama 好 dramatic 嘅。咁但係如果大家中意啲自然嘢呢，我覺得呢個係唔錯嘅選擇。咁佢都 hold 到個 curl 嘅，咁但係我呢就中意啲纖長啲濃密啲。咁佢呢就係屬於纖長款咯，我覺得，但係都係偏向 natural 嘅。好，咁呢邊就有睫毛膏啦，係好 natural 嘅啫，係啦。咁就係咁多啦。好啦，今日成個妝咧都係用到Lima Pure 佢哋嘅彩妝產品啦。咁如果要我揀咧，最推介大家去留意，當然係佢哋嘅粉底啦，同埋咧眼影啦，眼影部分都好值得留意嘅。咁就係咁樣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想問咧，咁記得喺呢個 video 下面留言講我知啦。咁如果喜歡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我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仲要唔記得撳着埋 subscribe button 旁邊有一個鐘仔嘅，你撳着佢咧，下次我 upload 新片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噶。好啦，記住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 Facebook 啦。我哋下個禮拜3或者禮拜6再見啦，拜拜。